氣候集中裝置。呢個電話真係響得唔合時啊！而家做緊戲肉噶嘛，喂，好買啲嚟嘢俾家。哦，哆啦 A 夢啊，出邊而家落緊好大雨啊！你快啲幫我出去花園度收翻啲衫啦。收完衫之後咧，拎把遮去車站度啊！拜託你哋啦。喂，大雄啊，大雄啊！唔好嘈啦，而家好緊張啊！哎呀，唔好睇住啦，媽媽叫我哋去收翻啲衫，跟住咧拎把遮去車站度俾佢啊！關我咩事？媽媽同你講又唔係同我講啊，所以應該咧哆啦 A 夢你自己去做噶。有冇搞錯啊？哎呀，佢哋兩個就快決鬥咯！哎呀，再唔快啲嘅話，場決鬥開始噶啦！哎呀，好彩啫，趕得切，佢哋仲未分勝負。咁你搞掂晒噶啦，頭先好似出咗1分鐘都唔夠噶。得噶啦，冇問題噶啦，我自然有辦法噶啦。點會冇問題？你都仲未去收翻花園嗰啲衫入嚟啊，而且出邊仲落到咁大雨添。咩？嗱，媽媽又催我哋啦，點算好啦，哆啦 A 夢？你頭先未話最先聽到電話響嘅人去聽嘅，今次輪到大雄你啦。喂，邊位啊？大雄啊，出面停咗雨啊，唔使嚟接我啦。吓？你話停咗雨啊？冇理由噶喎，點會咧？係啊，真係冇落雨咯喎，點解咁奇嘅？我明明聽到聲噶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哋個花園竟然有條瀑布嘅。即管放馬過嚟啦！好嘢啊！勝利始終係屬於正義嗰邊噶。大夢，大夢！喂，大雄啊，決鬥嗰場已經做完啦。唔好講呢啲住啦，你睇下啲水點解好似條瀑布咁嘅？哦，係咁嘅，呢條唔係瀑布嚟，其實我係用咗氣候集中裝置將落緊嘅雨水齊集晒喺呢度啫。呢部機叫做氣候集中裝置啊？冇錯啊，呢度附近1平方公里嘅雨水已經集中晒喺條水管嘅範圍入邊噶啦。咁所以呢度上空當然唔使講啦，就連車站附近都一定唔會有雨落噶，明未啊？哇，呢個法寶犀利啊！哎呀，點解停咗噶？因為場雨已經落完啦。我終於明白啦，原來咁樣嘅。我翻嚟啦！哎呀，啲衫仲喺度嘅，你哋冇幫我收翻入去啊？係咁嘅，其實場雨唔係好大，所以唔收都得噶。原來係咁，不過啲衫一啲都冇乾到嘅。冬天嘅陽光唔夠猛真係煩啊！啲衫好難乾。媽媽，你叫哆啦 A 夢幫你諗個辦法咪得啦。哆啦 A 夢？叫佢幫我乜嘢啊？哆啦 A 夢啊，你用頭先嘅法寶將嗰啲陽光集合埋一齊，呢個方法咪好好咧？係咁嘅話，等我重新再介紹多次啦。氣候集中裝置。哦，哎呀，哆啦 A 夢啊，究竟喺度搞乜嘢啊？做咩無端端搵條水管圍住啲衫啊？哎呀，好啦，媽媽你睇住啦，啟動。哎呀，突然間覺得好溫暖啊！我將100平方米嘅陽光全部集中晒喺呢度啊！哎呀，而家越嚟越熱啦！又係喎，曬得太耐啲衫會燶噶喎，曬住咁多先啦。媽媽，你收得衫噶啦，啲衫應該乾晒噶啦。原來你頭先咁做係幫我整乾啲衫啊！真係唔該晒你嘅。跟住落嚟係關東地區嘅天氣情況。今晚關東地區一帶到咗深夜時間，局部地區會出現落雪現象。哇，好嘢，落雪得，聽日我哋可以砌雪人啦。不過降雪量比較偏低，預計到咗聽朝積雪就會融化。咁數運噶，落咁少啊，唔使一陣就融晒咯。係啦，啲雪橫掂都會融啊，不如將佢哋集合喺花園度啦，好嘛，哆啦 A 夢。一於咧將條水管拉長啲，令到佢咧圍住晒我哋成間屋啦。呢個大雄啊，又會咁興奮嘅？跟住咧，閂埋個活門咧，咁就可以儲起啲雪噶啦。你唔好咁開心住啊！如果好似天氣報告咁講，今日真係落雪嘅，就係嘅。靜香，啊，你好嘛，大雄。係啦，靜香啊，你聽日得唔得閒啊？不如嚟我屋企一齊砌雪人啦。
不過天氣報告話只係落好少雪，到聽朝就會融晒噶啦。你即管放心啦，冇問題嘅，因為今晚場雪咧就會落喺我屋企嗰度嘅咋。總之包我身上啦。喂，大雄，乜你冇睇天氣報告嘅咩？今晚場雪落好少嘅咋，一陣就融晒啦。都話咗一定有好多雪噶啦，淨係我屋企有嘅咋，所以冇咁易融金。喺度亂噏24，你個大雄係咪瞓緊夢啊？咁咪就係啦，傻仔發緊夢講嘅說話，邊會有人信至得噶？睇數啦！激氣啊！佢哋竟然睇小我係嘛？我今次咧點都唔會嗌佢哋嚟玩噶啦！大雄啊，到朝早啦，快啲起身啦！唔係啊嘛？點解間房仲黑掹掹？因為間屋俾啲雪埋住咗啊！哇，好實啊！哎呀，出嚟噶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！終於打開咗個窗啦，但我哋點出去啊？你等我一陣啦。嗱，火柴棒型電筒嚟啦，你跟住我行出去啦。哇，犀利呀！雖然佢啲光線好弱噶，但係力量又咁強喎。哈哈！哇，好嘢啊！有咁多雪啊，唔單止可以砌雪人啊，連滑雪場訓練場都可以整到啦。咁我出去啦。哇！喂，大雄啊！哆啦 A 夢啊！哆啦 A 夢啊，啲雪塞住個門口出唔到去啊！點解啲雪多成咁都有嘅？啊，其實係咁嘅。唔使驚噶，我哋即刻去整佢出口啦。哦，哎呀，爸爸搞掂咗啦，摘就摘咗啲，不過都行到嘅。哦，係啊，唔該晒，媽媽我出去啦。咁我出去啦，啲雪點解淨係落喺我哋屋企門口都有嘅？爸爸路上小心啊！唉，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啊？點解會有咁多雪都有嘅？我哋玩完之後咧，就會整溶啲雪噶啦。媽媽你忍耐下啦。大雄啊！哎呀，既然係咁，都冇辦法啦。吓，雪做嘅城堡，聽落好得意咁喎。已經正式開幕噶啦，總之會有好多嘢玩啦。你快啲嚟啦，靜香。呢一度咧就係漫畫圖書館嚟啦，係由我負責整噶。呢間就係哆啦 A 夢引以為榮嘅遊樂場啦。呢個遊樂場真係好得意啊！呢度仲有一間靜香專用嘅房添啊，中唔中意啊？哇，間房好靚啊，好似公主住嘅房咁啊！大雄，好多謝你啊！你唔使咁客氣噶喎，屋頂上邊咧仲有個滑雪場添噶。吓，犀利啊！喂，大雄啊，橫掂我哋整咗咁大嘅城堡，不如叫埋大家一齊嚟呢度玩啊！哎呀，咁都好喎。終於咁話啦！係靜香你畫得好叻哦。呀你哋揾我有咩事啊？因為我嘅屋企比大雄你屋企簡直大家好多倍啊，所以落雪落喺我屋企度都係為咗大家着想嘅咋。我屋企雖然細啊，但係都滿足到大家啦，怪大家都玩得好開心嘛。大雄你話咩喎？都唔夠我啊！佢哋兩個咧唔肯信我講嘅嘢喎，所以咪我嗌佢哋嚟玩咯。你仲好講，當時你又冇講明你會用哆啦 A 夢啲法寶，所以係大雄你唔啱啊！冇錯啊，哆啦 A 夢，快啲交我件法寶出嚟！唔係佢哋嚟玩咧，我哋都有唔啱嘅，係咁冇辦法啦。呢個就係氣候集中裝置啊！唔好咁囉嗦啦，快脆啲俾我哋啦！嘿，哆啦 A 夢，呢件法寶就暫時借俾我哋玩下先啊！不過我都要講埋使用方法俾你聽先得噶。就算唔使你講，我哋都識噶啦，走先啦！係咁啦，嘿，如果快啲落雪咁就好啦。咁你今晚記住一直開住部機咯，知道未啊？係啦，我知道啦。
喂，你好嘛？我係大雄啊，胖虎，有咩事啊？啊，小夫屋企出咗事。呢究竟搞過乜嘢嚟啊？今次我哋屋企冇咧，我以為嗰部機會令個天落雪啊嘛。雪就冇啊，水就大把啦。我都唔知你個衰仔喺度噏啲乜嘢。好，大雄，哆啦 A 夢，快啲幫我諗下辦法啦！如果佢一早肯聽我講清楚個使用方法啦，就唔會搞成而家咁。小夫夾硬搶咗件法寶，抵佢有報應啦。不如等佢受多陣教訓先救佢咯，好唔好啊？呢個提議唔錯。